各位同学仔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周 Sir 啊，今日我就会同大家简介一下乜嘢叫做 JavaScript。JavaScript 系可以帮你嘅网站加一啲互动功能嘅程式语言啦。例如有一个按钮，你按完之后，佢可能会返回一个表格翻嚟，改变文字嘅颜色，或者有个小视窗弹出嚟，同你讲一啲资讯嘅内容。JavaScript 系一个非常之成熟嘅动态程式语言啦，应用喺 HTML 文件上面嘅时候，就可以为嗰个网站提供一啲动态嘅功能。啱啱提及到 JavaScript 可以为一个网站提供动态嘅功能按钮啦，咁其实你亦都可以利用 JavaScript 实现到一啲游戏啊、二 D 嘅平面啊，或者立体嘅图案啊、资料库啊，都系可以利用 JavaScript 嚟实现嘅。咁 JavaScript 咧系非常之简洁同埋有弹性嘅一个语言啦，有好多开发者用 JavaScript 为核心写咗好多有用嘅工具啦，而呢一啲工具咧可以令大家极速咁样咧完成一个网站，减少咗好多平时我哋写网站嘅压力。我而家讲讲例子啦，第一个例子就系内建咗喺浏览器里面嘅应用程式界面啦，简称 APIs。咁其实佢已经预设咗一啲平时我哋经常用到嘅功能喺呢个 APIs 里面，例如音讯啊、视频啊、平时嘅定位服务啊，同埋一啲网页嘅动画。以上就系一啲 JavaScript 嘅介绍啦。下一堂我就会教大家点样做一个 Hello World 嘅例子。拜拜。